佢送咗個 extra 俾我啦，送咗呢隻 middle 嘅一個牛奶嘅賓。我第一次見呢個 size 咯，呢個款。好 squishy，買咗個 milky 嘅賓啦，佢係咁樣，有啲咩 share 得幾平㗎嘛，同埋佢都幾好厚實，同埋都好 squishy，後面都 OK 聽，同埋個包裝都好厚實咯。原來佢仲送咗呢個溫泉包係嘛？第一次見嘅，好得意啊！佢有少少回彈咁樣咯。係咪送咗呢個？多謝。就買咗呢堆咧 Daydream 我唔知啊，買咗之後好多隻都係呢個，我見係平平地咁買嘅。好似呢個士多啤梨嘅手指餅，哇，好 squishy 啊！有冇味？都有少少，但係好似唔係士多啤梨，同埋佢哋好 squishy，好靚咯。唔知有冇人欣賞佢哋？跟住我買嘅時候咧就係冇懷疑到原來係有兩隻咯。我冇懷疑到啊，所以就有兩隻啦，有搞笑。呢個係彩虹色嘅，好 squishy 啊！呢個好多氣啊，跟住呢個第二隻啊，都好 squishy。咁我一直都會中意啲咧，好似食得嘅嗰啲款嘅 squishy。朱古力味啊，好似可能我中間有個 cream，原來呢都有嘅，中間有 cream 係硬嘅。呢個朱古力味我覺得係幾好，我覺得係，因為佢黑色，所以有啲人睇，係咪都好多氣喺入面？之後我好中意嘅蛋糕啦，就係 rainbow 嘅，佢都好多氣喺入面，同埋都好 squishy， 都好多氣喺入面，知唔知？之後就啲 toast 啦，係好多塊，呢個係香蕉味啦，其實紫色嘅，好 squishy， 你有冇睇到？呢個包裝係啲朦朦地磨砂，呢塊綠色嘅香蕉 toast，sorry，呢個係蜜瓜，呢個好靚咯，呢個 double 嘅 package 嚟，呢個好靚，好 squishy 啊，唔知你睇唔睇？呢個係粉紅色嘅，好 squishy， 其實好靚啊呢啲，好 squishy， 真係 Daydream，跟住就係呢塊 rainbow 啦，呢個係指佢冇寫咩嚟，但係 rainbow 啦 ，rainbow 色，好靚咯，好 squishy 咯，其實好靚啊呢隻，跟住就呢塊，我最中意咧就係朱古力，因為我覺得呢塊好似最好食，其他呢款咧，即係得個我唔識講，好似唔係幾好食咁，但係呢塊最好食。呢塊先係同佢哋有啲唔同袋，我唔知我之前有佢其他色咁樣啦，都 sell 晒。呢個係朱古力味，我最中意朱古力味，好靚，朱古力味。但係都有啲太深色，有啲難睇，即係明唔明？有啲 squishy， 正啦。之後最後咧就係我最期待嘅，呢個 bubble 紙包裝，其實係 untonic 嘅 squishy， 好期待，因為我想要啲 vintage， 之後就買咗。哦，佢有買過。咁咪膠袋嘅，即係個 package 哇，好實，好似又冇你食 OK 喎，佢 sell 得好平 ，discount special， 我都有啲回彈 OK 可以嘅，佢後面都有 texture， 咪有張 sticker 先，即係就講一個 croissant 啦，texture 呢個 texture， 即係個車都係有 pack 單個 package 啦，同埋呢隻就冇開過，同埋佢有 texture， 即係個厚實，真係有啲回彈。好熱啊！呢個咧，就收尾一份嘅，呢份嘢我哋直接停咗，咁你要睇翻啦，我開咗佢先。好 squishy 啊！不過有少少，原來係有啲 curls 咯，佢冇講添，係有啲 full curls。係，但係我覺得好靚啊，同埋有張 warning stickers。睇下呢個啦。之後咧就買咗個7嘅呢個系列啦，其實係唔齊色嘅，佢係我見到 sale 嘅朋友就買咗咯，跟住其實我都唔係話好 care 佢啲 condition 嘅呢個包。呢啲食
襯。跟住之後就呢個係我勁中意嘅咩冧賓啊咩 bread，睇有冇機會買埋佢嗰隻另外第三隻，因為佢係開過嘅，但我又冇乜所謂。幾好嘢呢隻，幾 squishy，超中意呢個。係兩隻咁樣買，跟住嗌單一隻就食。唔知我太期待呢份件啦，所以我收到即刻拆咗咯，我等唔切啊，所以好細份。跟住下一隻就呢隻，好啊，因為我第一次擁有啊，呢個 Hello Kitty 嘅 Cake Roll 啦，咁啲細細號有啲重手啦，跟住我係有啲唔係好捨得，第一次擁有呢啲 Hello Kitty 嘅 Cake Roll，雖然咧真係好多 curse 嗰啲啦。有啲 defect 啊，係咪甩皮咧嗰啲？係啦，雖然咁，但係咧我都會中意佢咯。睇下佢即係最好似係冇開過嘅，然後有張網，我都係唔捨得連佢。係最後一隻嘅，我覺得即係我雖然唔係最想嘢食啦，但係呢幾個好 squishy 啦，死火啦，我好中意，我唔敢再連啦，真係好靚。所以想要買其他色添嘅，我之前覺得佢最靚係黃色，跟住黃色出面粉紅色嗰啲配對，好正啊呢個。係啊，其實我咪買咗佢啦。跟住咧，我仲喺西九咧買多咗兩隻嘅呢個蓮蓉蛋糕啦，咁就同之前嗰啲諗住貨儲齊一食，跟住買咗呢個原味嘅，應該係蜂蜜味吧，勁靚咯，可以食得咁樣，勁中意呢一類嘅 squishy，之後咧就買咗個綠茶味，咁我就喺西九嗰個 Rare Squishy Kingdom嗰度買嘅。豆沙包啦，之前我諗住買一個幾次咧食得咁樣，都幾 squishy，唔知搭上嚟點。之後咧，我見到呢個肥嘟嘟嘅，我見佢有幾隻咯，爆曬出嚟。佢俾咗出色呢個，啱啱佢係俾呢隻款我咯，之後呢個白色嘅 squishy，之後就有一個係粉紅色㗎啦。好後生 squishy，不過就有啲茶皮咯，真正。因為我自己最中意呢個色，呢個係奶黃啲嘅色，好似白兔糖嘅色。超 squishy。係啦，然後佢就俾咗兩隻 Polio 啦，係因為冇味。我啱啱有啲好想問下冇味，一個棉花糖味，係咪啊？個 Polio 啦，呢個彩虹色嘅，好似有啲模糊嘅色。仲有呢個。跟住咧就呢個係粉紅色再 mix 紫色嘅，幾 squishy 啊！之後咧就原來仲有多嚿 macaron，呢個係藍色溝粉紅色。然後咧原來佢仲有俾呢個係成個嘅豆沙包啦，即係啱啱咧見呢隻係咬咗一啖有啲鹹喺中間，跟住又成個啦，都係幾 squishy 啊！佢俾咗幾個麻薯我咯，即係 cereal 呢啲，佢俾咗好多粒，俾咗4粒，但係咧又冇得開喎，我又唔想開佢咯，咁就唔開啦，因為先有cinnamon 啦，之後呢個丑魚啦，跟住 melody 啦，然後就埋 creamy，咁因為佢咁我又唔係好想拆㗎嘛，咁樣啦。好，之後咧就有一個 iBloom 嘅，仲有我知道呢個係我想要嘅，因為呢個色係我覺得最靚，即係我幾開心係有呢個，睇佢朱古力。唔係好聞到暫時，點得意呢個？呢個色係我中意嘅色，之前都想買嘅，但係我費事覺得買。然後咧就有個原宿嘅呢個餅啦，好似同你差唔多包裝，係咯，搞笑。呢個係原宿嘅，哇好厚手呢個，超厚手 ，squishy，係咪？然後就有個 iBloom 嘅呢個 pancake 啦，呢個係新版，呢個係粉紅色嘅 pancake。我試過俾你味，好 soft，好 squishy，唔係好聞到味，因為佢勁 squishy。之後咧就又係嗰個卡自己出嘅呢啲 cream puff啦，但係咧
佢呢個我唔知係咪佢重複咗，我唔知人哋 spam 佢咧，都已經覺得佢好 squishy，即係個質地好似幾好咁樣啦。我見人 spam 佢好似 squishy 啦，因為我唔知係咪重複咗。我咧上手都覺得已經好重手，好厚實，係幾好嘅，我覺得好厚實。咁你就應該係重複咗，我呢個 sell 翻出嚟，應該都幾好。跟住就有個原味啦，個包裝都厚實，有尺啦都。咁呢個 soft 啲嘅，呢個就 squishy。咁跟住就朱古力味啦，因為有啲太深色咧，唔係好睇到。朱古力味，然後咧佢仲有俾咗呢個係佢出嘅，都唔知齊唔齊 set 啦，不過都係佢出嘅，幾 cute 啦。首先就有朱古力色咁樣樣，都有 squishy。然後就原味啦，跟住後面係咁嘅，好靚啊！呢最後就係粉紅色，有 squishy。呢兩係有啲唔一樣，呢個係唔一樣。原來仲有個綠色嘅 pancake，你啱先見到，但其實個箱已經冇味，都差唔多嚟。跟住仲有個綠色，因為佢反到咁，我就唔係好知點解。佢反到，呢個抹茶味，呢個係士多啤梨味，呢個係我都唔係好知點樣係整翻好出嚟。但係呢個好 squishy 啊，唔知點解整到佢。好 squishy，好想我唔知啊，我點先啊？跟住就。我之前見到都有諗住買嘅，但係因為發好似買咗佢平嘅，如果特登買又唔買，因為佢12月咧，咁就可以要買。唔知呢個綠色sorry，呢個藍啊，你識嘅，唔知你有冇食過 ？squishy 啦，即係呢個係朱古力味，呢個厚實啲嘅味，好 squishy。跟住咧，最後啦就係因為 I 佢講呢個先，呢個 cheesecake 咧。我覺得綠茶味好味，但係我就之前都未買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係綠茶味嚟嘅，咁佢嗌成日我可以擁有佢，咁我搽一搽先。OK，終於開到，佢原來貼住咗，呢入面有張卡啦。哇！我真係覺得好實啊，中意啊！因為我自己都唔係話好中意啲好 soft 嗰啲啦，跟住原來 Idol 而家出嗰啲都好實，佢個回彈係啱啱好。即係唔係話好慢咯，即係比我之前嗰隻仲慢咯。呢個 OK，但係好似有綠茶味嘅，但我覺得似咖啡味多啲。我真係好中意。你跌咗張卡，跟住之後咧，就有呢個後面嘅叫咩啊 ？Cream bread。呢個真係厚實嘅，我覺得。後面嘅 texture 喎，等先拍出嚟，我發現後面靚啲咯。Oh my god！但係都 OK 厚實嘅。嚟，而家真係唔買啦。原來咁靚嘅喎，後面搞到而家想自貼。話佢好香，麵包味咯都係。咁應該真係完。因為之後買嗰啲 squishy 都係淘寶嗰啲，我都唔知會唔會拍到片啦嗰啲就。但係我買咗好多 squishy 啊。咁就買咗咁多 squishy 啦，咁因為咧最呢條片咧剪咗好耐㗎啦，應該係好多條片夾埋一齊剪。